要俾多啲歡呼聲同埋掌聲咧，佢哋兩位先至會出場嘅。好啦，咁啊請大家啦繼續以熱烈嘅掌聲、歡呼聲，歡迎晒米奇同埋米妮。咁我哋不如同 Joey 咧一齊影一張合照先。咁我哋三位咧都充滿住節日嘅氣氛啊，亦都咧色彩非常之繽紛啊嚇！好啦，咁繼續咧，我哋望一望中間嘅大會攝影師先。大會攝影師可以揮一揮手，冇錯啦。好啦，咁啊嗱，望一望中間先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中間亦都有啲傳媒朋友啊嚇。今次我哋望一望右邊先好唔好啊？右邊嘅傳媒朋友。係啦，咁我哋傳媒朋友咧就係聲勢非常之巨大啊！好啦，咁我哋望完右邊之後，我哋望一望左邊啊，左邊咧亦都有好多嘅 fans 與朋友啊，智能手機嘅朋友，記得影多幾張靚相啊！因為今日咧需要大家一齊去分享喜悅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咧再望翻中間嘅大會攝影師先。冇錯啦，咁啊見到個祖兒咧都俾咗心心俾大家，希望大家咧就喺呢一個嘅聖誕佳節嗰度咧，大家都開開心心，一齊嚟到海港城咧，歡度呢一個 Magical Christmas。耶！ 好啦，咁我哋請米奇、米妮同埋 Joey 咧繼續留步，因為我哋接住落嚟都會進行呢個聖誕亮燈儀式啦嚇。咁我哋再次有請兩位嘉賓移玉步到台上嘅，我哋再次有請香港迪士尼樂園。咁我哋再次有請兩位嘉賓移玉步到台上嘅，我哋再次有請香港迪士尼樂園度假區營運高級4號海港城同香港迪士尼樂園度假區合作舉辦最大規模嘅聖誕活動 Magical Christmas。咁大家喺海運大廈露天廣場、地下中庭同埋展覽大堂等等嘅多個地方都可以見到米奇與好友、Duffy 與好友同埋魔雪奇緣世界主題嘅裝置，同大家一齊歡度最閃爍嘅呢一個聖誕時光嚇。咁啊打完卡之後，記得我哋要購物㗎嚇。另外慈善義賣嘅產品所籌得嘅善款呢，係將會全數撥捐願望成真基金，大家請踴躍支持啦嚇。今個聖誕約定大家先嚟到海港城打卡，然後再入香港迪士尼樂園投入 A Disney Christmas 聖誕活動，加上20週年慶典嘅雙重派對，哇！好啦，咁我哋多謝晒 Joey、米奇、米妮、Tim and Yan 咁同我哋咧主禮聖誕亮燈儀式㗎。請咁多位可以移玉步，咁我哋咧就可以稍事休息一陣啊。Please join the guests on the floor. Thank you。多謝晒我哋台上5位嘅嘉賓啊。咁多位咧就可以移玉步去台下稍事休息啦。Please join the guests on the floor. Thank you very much。哇，好開心啊！大家捕捉到呢一個歷史時刻啦，係咪？我都 feel 到我嘅頭上面有好多嘅